咦，翻嚟啦！喂，咩嚟㗎呢啲？知㗎，生日準備咗生日禮物俾我你，哇！仲寫咗生日卡俾我，謝晒你，開心吓？仲有禮物收咩嚟㗎？哇 ！iPad 啊！你又知我要換新 iPad 嘅，好開心，謝晒你，謝晒你，感動。我要抹下我裝花晒 ，OK？係咪？哇！仲有 iPhone 啊！仲有 iPhone 啊！哇！兩樣都有，點會咁好㗎？仲有我最中意嘅紫色，好開心。多謝多謝，謝晒你，謝晒你。